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Wing， 歡迎大家收睇我嘅 channel。上一集就介紹完圓明新苑，喺圓明新苑嘅附近呢，就有九洲道購物公園，行過嚟嘅沿路啦都好多嘢食。不過呢，我都中意咧喺商場入邊嘅餐廳食嘢咧就比較舒服。呢個嘅商場呢，就唔算話特別多人啦，所以啲餐廳呢，都真係咧好少人喺度食，完全呢唔知道服唔服。今集要介紹呢一間餐廳呢，就係食泰國菜嘅。咁我哋呢都揾咗一陣大眾點評，發現呢間餐廳嘅評價呢都唔錯，而且呢亦都有套餐。咁成個商場啊都有幾層㗎，上面呢仲有 KTV。咁而家呢好多嘅叉電器呢都會放喺商場入邊嘅。咁啊呢啲美團叉電呢就需要用手機呢掃一掃呢先可以借到。唔知道佢寫快叉30分鐘係咪真係好快叉得到呢？有一次試過拍片呢，拍到呢完全冇晒電，得返1%，爭啲呢就冇電返香港。以前呢問餐廳呢都仲可以借到叉電器㗎，不過而家呢全部呢都會叫你呢自己用手機呢借呢啲外置嘅叉電器，所以呢我用我僅餘嘅1%呢去借到叉電器。行到嚟呢個位置呢都幾靚㗎，咁啱呢就係商場嘅第6週年，放咗一棵金色嘅樹。落到嚟 B1 呢一層啊，都有好多唔同嘅食肆。我哋去食呢間泰國菜呢，就叫做月小姐泰先生。佢嘅營業時間呢，就係10點半去到夜晚嘅9點半。入去嘅時候呢，都係得一台客人喺度。咁我哋呢，就坐咗近門口嘅位置。由於呢大陸聖誕節呢，就唔算係紅日，所以呢咁啱呢，就係工作日嚟嘅。我哋就點咗一個工作日套餐單人餐。價錢呢就係61蚊人民幣，呢條呢就係非天通菜啊，不過呢就有啲辣辣。落單嘅時候呢都有問過職員呢可唔可以揀辣度，不過呢佢就話固定咗。咁呢一條呢就係打拋肉碎，亦都係有啲辣。佢嘅辣度呢我覺得係辣過泰國嘅。咁套餐呢亦都包咗一杯飲品，不過呢就冇得揀邊一款飲品啦。咁食下呢都覺得呢唔夠飽啊，所以呢我哋呢就嗌多一碟蝦餅。咁蝦餅呢，就總共呢就有8塊嘅，價錢呢就係48蚊人民幣，味道啦都唔錯㗎，不過呢越食越熱氣。我最中意呢就係點佢呢啲嘅醬汁式蝦餅啦。咁由於啦我喺大眾點評呢就買咗個單人嘅工作日餐啦，咁原本呢諗住呢試下用香港支付寶嘅優惠，咁但係職員呢就話呢唔可以雙重優惠用。商場嘅女廁呢都有座廁㗎。所以啦，我都係比較中意去呢啲新式嘅商場。咁喺女廁嘅隔離呢，就有無障礙洗手間，入邊呢亦都係好大好寬敞嘅。如果呢整埋自動門呢，就會更加好啦。去完洗手間出返嚟呢，我哋呢就行去天虹超市。天虹超市呢喺深圳呢都見得好多間啦。咁啊嚟到珠海呢，唔知道啲物價點樣呢？望落去呢，原來呢同深圳呢都差唔多㗎。有啲呢，甚至呢會貴過深圳嘅永輝超市。咁啊，由於今次呢就用手推輪椅嘅關係啦，都唔想拎太多嘢，所以呢，我哋呢都冇喺超市度呢特別買嘢啦。如果係開電動輪椅嘅話呢，因為呢啲嘢可以放喺電動輪椅啦，唔使呢特別用手拎，咁我呢就會買好多菜返香港。一直呢都想試下呢陽澄湖大閘蟹嘅，但係呢又唔知道點樣揀啦，邊一款呢先係好食。咁行完超市之後呢，就諗住出返去啦。咁就行咗第2邊嘅出口，發現呢原來呢就好多個閘呢就閘住咗，冇辦法呢可以出到去。最後呢，就沿路呢兜返去呢一開始呢入嚟嗰個門口位。咁商場入邊嘅升降機呢都有好多部嘅，咁啊所以行到去邊個位置呢都可以搭到升降機。咁我哋呢上返去之後呢，就出返路面啦。咁今集嘅商場介紹呢，就嚟到呢度差唔多啦。我哋下一集呢，就會呢介紹呢富華里，咁嗰度呢，就比較熱鬧啦，但係呢，就係比較貴嘅地區嚟嘅。咁想知道詳情嘅話呢，就繼續呢收睇落去啦。因為嚟緊呢，我哋亦都會介紹呢珠海其他嘅地方俾大家。鍾意嘅話呢，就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